嗰隻可以係咁，佢喺度似屎塊咁啊！喺度好似撲龜，哇！喺有流彈喎，流彈啊屌！呢個就係啦，我見到流彈成日喺度，我仲驚我呢度係發到我嗰度喎，我飛咗嗰邊都幾下咯，整身啊！我追衝啊！嗰度追衝喎！我覺得執個容易嘅，點會贏唔到喎？起碼吸引到我哋視線先啦。吸引咗成視線，所謂視線之後，呀，拍片啦，係啊。我部拍唔到啊！你部 A70有冇換過去？換咗個絲膜石。佢唔知做乜死咗啦？哥換咗啦。哦。點解想唔得嘅？你部唔係話有問題咩？你上次係知聲。係啊，整翻好咯，唔使錢咯。我又係嗰個。係啊，即係佢話咩潮啊、高溫啊咁啊唔掂咯。滾！有咧係咁呼啊，係一種情趣嚟嘅。呢叫耐力戰咯，即係話喺你肥嗰陣時，你唔可以有咩錯嘅嘢咯。好啦，嗱，呢個死咗啦。哇！咁啊換下蛋啊，hea 下食下煙仔啊。佢係呢個以本商人不斷打同人哋推號。